Yo man，hello 大家好。話說咧，好耐都冇唱過歌啦，開直播。咁點解一直都唔開 IG 直播唱歌咧？就係因為咧，由於我本人嘅彈琴技術有啲渣啦，咁所以咧就諗住播呢個叫做所謂嘅 MMO 去唱啦。咁點知咧，我次次開親啦，次次播親佢都中版權。即係次都會賴嘢啊，咁所以咧唔理啦。今次咧都係嗰句，唱到佢中版權嘅時候就停啦。可能第一隻就完㗎啦，所以係啦。我哋試下，其實而家因為咧陣間就準備錄歌啦，咁所以咧而家就係一個少少嘅開聲時間，咁所以 let's go。唔知會唔會中咧？嗱，我專登校高咗個 key，等佢唔會中嘅，希望。但係可能係掩耳盜鈴嘅，所以唔知。可能陣間準備中㗎啦。希望唔好咁快中啦，中咗就知咯。一齊嚟實測下到底 IG 係咪會係咁中版權先？播伴奏啦。喜歡得轟烈，轟得開天門，難去管萬千種批判。喜歡得荒謬，若你也肯相伴，能隨便用一切交換。可給我樂園，能燃盡發歡，燒乾心聲，全部勸解不會聽，蠶食了本身理性，這麼情願消耗生命。一齊嚟練歌啦，各位。曾話我愛你，我願愛到死，用盡力，沒頭沒腦似鬼魅，殺了上帝亦為你，然後愛夠你，發現愛已死，望昨日就如爛透問死去，毫無意味。單戀的思念，失戀的痴纏，我的天，我要痴戀不要臉，洶湧的執念讓我這麼低賤，我的癲如受騙，由愛演磨利劍，為那天別脫險。我太過渴望被愛，痛到向世界致哀，斷咗後路便下台。我要你看着喝彩，船撞碎就更好，別救災。你說要我學習愛，我也說真的應該，卻一早給掩蓋，無能力明白我。咦，好似真係升 key 就唔會中版權喎，係咪咧？好似真係升 key 唔中版權喎。呢隻歌升 key 唱真係有啲〜曾話我愛你，我願愛到死，用盡力，沒頭沒腦似鬼魅，殺了上帝亦為你，然後愛夠你，發現愛已死，望昨日就如爛透問死去，毫無意味。愛了，怨愛了，去到這次我已退燒，看到了，看不了，
說愛你也都不過，通通只因戀愛腦是自我擴張而野笑。其實說破，唯獨愛我，只為一出開心的對照。過去了，完美了，去到這次我已退燒。終於道德之手跟放也極重要，就來憑掉那段初戀，太可悲，同樣也極渺小。黐線㗎！咦，原來真係睇嚟係升 key 就唔會中版權喎，係咪啊？咁多位好似有得諗喎，咁咪真係以後逼我唱歌都要升 key，咁大鑊？是但啦，試下佢啦，好嘛？等陣先，我驚佢未升 key 會 GG 啊，又要升 key 先搞唔掂。呢度啦，睇下呢隻會唔會中先。在哪裡記載第一個桃花在誰在哪裡填滿第一次字語猜我猜，這裡真怪很怪，見過電影裡面人家的海，更想去看海，想過人家的愛，更想再愛。你哭起來，我笑起來，都為了愛愛愛，有一天分開，此愛找不到愛。